大家好，清蒸魚大家係試得多啦，陳皮豉汁蒸黃花魚你又試過未呢？咁喺屋企都可以好簡單咁將呢道菜做出嚟噶噃。咁做呢款菜黃花魚嘅選材咧係好重要嘅。咁我哋要點樣揀呢？咁黃花魚咧佢都有唔同嘅大小，而唔同嘅大小佢嘅做法都唔一樣嘅。咁而大條嘅呢個黃花魚咧，咁佢重量大概喺450克左右啊。因為佢嘅肉質比較肥厚，賣相又比較好，用嚟香煎咧係最適當噶啦。咁而中口嘅呢個 size 咧，咁佢大小適中。咁通常咧，我哋係用嚟清蒸啦，或者我哋嘅陳皮豉汁蒸啦，都係非常之鮮嫩嘅、鮮滑嘅。咁而小號嘅呢個黃花魚啦，因為佢嘅肉身比較嫩，所以食起身咧，我哋就會覺得有少少削嘅感覺啦。咁而材料就有我哋嘅中號 size 嘅黃花魚、蒜頭啦、豆豉啦、薑同葱，當然唔少得嘅就係我哋嘅老陳皮啦。咁我哋嘅豆豉同陳皮喺裕華國貨均可以選購到喎，喺裕華國貨買嘅先保真啊！首先咧，將黃花魚已經處理乾淨啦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就將個魚頭切咗出嚟，好，魚尾就切埋出嚟。咁將魚身咧就一開二，然後將兩塊魚肉切開，唔切斷喎。呢個時候我哋就放入碟中備用。咁樣擺盤就好靚仔啦。然後再加入我哋嘅陳皮豉汁醬。我哋將我哋嘅蒜頭啦、豆豉啦都一用咗喎，放喺度備用。而薑絲同陳皮絲咧，我哋係切成絲狀嘅。我哋將佢全部混合晒一齊，陳皮放晒落去，薑絲又放晒落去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加上呢個欣和嘅蒸魚海鮮豉油，放落去調味咯喎。咁我哋要個醬汁多啲咧，所以我哋嘅蒸魚豉油咧都會放多啲嘅。好，然後再加上亞麻籽油。好，適量嘅亞麻籽油，然後將佢哋攪拌均勻。我哋嘅醬油咧已經浸泡咗5分鐘啦。咁呢個時候，咁我哋就撈勻佢之後，將佢均勻咁撒喺呢個魚嘅上邊。我哋先用筷子將佢鋪得靚仔啲先嚇，然後咧，咁我哋就再將豉油淋上面咯喎。OK， 好，咁呢個時候就可以攞去蒸啦，大概蒸3分鐘就搞掂㗎啦。條魚已經蒸好啦，而家馬上出爐。鮮味嘅黃花魚已經出爐啦。